翻嚟日本啊，搞咗我大約9個字到啦。因為咧我係轉機嘅時候出境啦，咁所以咧其實啲行李咧佢會直飛翻香港嘅。咁但係就同佢講咗一輪，搞咗一輪之後咧，而家咧又可以攞翻啦。咁我等下就去攞行李。好啦，咁而家咧我就搭車準備去酒店，我哋去淺草。去咗間房啦，間房咧就有人睇晒，就係入到嚟啦，床、廁所、完。咁咧而家就快啲嗱聲沖個涼，趁啲嘢未閂咧就快啲出去行下先啦。咁就聽日咧我哋就約咗佢哋睇下有冇得一齊練習啊，聽晚。朝早啦，想講咧，琴晚瞓得勁舒服，一瞓咧瞓咗10個鐘啊，差唔多。而家咧就準備會合佢哋啦。咁我哋咧 book 咗另一間房啦。咁咧，但係嗰度要4點先可以 check in。而家去地鐵站咧揾啲 locker 咧就放低晒啲嘢先。係啊，放低晒啲嘢之後就揾地方食個早餐，然之後就行下，就係咁。好啦，咁而家咧行街啦，我哋咧就等到其中一個同伴嚟到啦，就係司徒啦。佢咧啱啱落機，應該係 LA 嗰邊啱啱落機，係啦，咁就轉咗過嚟。咁我咧就約咗喺我哋間房酒店附近嗰個地鐵站度等。LA 翻嚟啦！終於到埗啦！終於到啦！我哋而家就去酒店啦 ，Yo， 耶！快速 room tour， 廁所、床、完 ，Oh my god， 一定好舒服。之後咧，我哋而家就去原宿嗰邊睇下有冇嘢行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啱啱行完街，而家就買啲嘢食，諗住翻去酒店就休息下，同埋順便攞埋啲衫去洗，之後今晚再出去食嘢。Nice。做 good 啦，而家我哋咧就去呢個嘅，我都唔知呢個叫咩名，總之我哋而家就約咗佢哋去健身區，睇下見到邊個。而家就到咗啦！我哋而家練醒啦，咁我哋咧就一大班人而家行翻地鐵站啦。我哋去食啲嘢，日本而家好似36度。呢度傻，我趕唔切上車，我未上車喎，去到嗰邊先等。我哋會合翻啦，耶！你啱啱自己拍。
我哋連醒而家食壽司。我好怕壽司，個炸雞壽司。你啱啱連醒食飯，但係發現咗一樣嘢，嗰隻鞋已經爛咗。啱啱就翻去沖咗個涼，包咗個頭。係啊，跟住咧，而家我哋約咗韓國鐵隊班人，係啊，我哋一齊去食嘢。食完嘢之後咧，再去連城。好啦，我哋而家食完嘢啦，我哋而家同韓國隊一齊行緊去 UOG Park 嗰度去連城，我哋已經遲咗好多啦。Hey guys， 佢係明星啊 ，He's a star。 No Korean。 No. It's okay. Yo， 早晨啊大家，咁我哋今日行程咧就會係周圍去行下，睇下有冇嘢買咁咧，因為咧呢幾日咧練咧實在練得太耐啦，我哋需要調劑下去行下街慶放鬆下。但係雖然係咁講咧，咁我哋行完街之後咧，我哋都會繼續練習，因為咧聽日咧就係 Once 同埋 Last Cypher 啦，所以就睇下可以變成點。好緊張啊！好啦，咁我哋係嚟咗呢個 Outlet Park 啦。呢個咧應該係今年新開嘅一間 Outlet Park。好啦，我哋買完嘢啦，咁我哋就翻去酒店買呢啲嘢，就再行街。咁咧我就會再去上次我同佢攞連城。我哋就準備下聽日 Once 嘅買對新鞋，即刻着。頭先我搭錯咗巴士，唔知去咗邊頭先，因為揾得勁耐，起碼用咗半個鐘，我都唔知用咗幾耐先搭翻呢度。而家呢度應該啱。내가 커비에 끝내버린 애들과 가까이 있던 이 바닥의 지인들 눈에 띄는 특징은 like you know this shit 한 니네 feedback이 필요 없어 솔직히 너랑 내가 왜 해야 시간 경력이 벼슬이고 선배가 전부 보는 시간이 뻥드냐 파산해라 好啦，我哋而家見翻佢哋啦，跟住就去揾嘢食。翻到嚟啦，咁我哋而家咧就攞啲衫去洗，翻去早啲瞓，準備聽日比賽。Nice。啊，唔沙粒嘅。搞掂。經過呢幾日喺日本嘅準備，我哋已經準備好迎接聽日嘅比賽啦。究竟聽日嘅比賽會喺邊呢？我哋又會遇到啲咩對手呢？我哋下集見。好啦，我哋而家應該夠鐘嚟拎衫啦。是。